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，我係 Miss Carol，我係一個幼稚園嘅英文老師，我教咗超過20幾年，喺呢20幾年，我見到小朋友嘅英文世界有好大嘅差距。第一個世界嘅小朋友，佢哋屋企有語境，佢哋上英文堂係一種享受，佢哋同我一齊唱歌、玩遊戲，好開心。第二類小朋友，佢哋屋企冇語境。喺佢哋第一日上英文堂就已經係咁喊，見到我就喊，好似我係一個大怪物。因為喺佢哋嘅世界，從來冇人真正用英文同佢哋交流。不過我就慢慢令佢哋鍾意英文，有時要10堂8堂，有時1、2個月令佢哋喜歡英文，令佢哋知道英文係一個真實世界嘅語言。大家要知道，英文唔係奢侈品，其實你哋都可以自己自製你哋嘅英文語境㗎。只要我哋願意付出時間，小朋友就會贏在呢個起跑線上。有咩問題可以下面留言，我會盡量回覆大家嘅，或者我會拍條片同大家解釋。記得訂閱啦，拜拜。